ICAC查嘅一单海关试验收黑钱，放一啲去指定嘅车辆过关，唔使做检查。啲黑钱无论喺边犯罪嘅，经我哋清洗完，点查都系干净。我唔相信一个社团背景嘅人会搞个ICAC调查员，我相信佢背后一定有个人。7月15号，有1200万存入你个人户口度。 解释下，我都好想你哋查得清清楚楚，我都想知道个真相系乜嘢。个真相会唔会系查贪污嘅人自己贪污？你知唔知而家出面好危险噶？黑白两道都挂紧你，你究竟搞紧咩？我出个人先。 咩廉署举报啊？你听乜都唔知嘅我，你信我啦！你下下都喺杀人犯咁盯住佢，有必要？我哋为香港嘅法治守面，系好讨厌嘅。